友、各位老朋友，仲有啲小朋友，咁樣我哋獎牌咧，剛才咧長壽健康。唔係，而家我哋幫手做呢個咧，其實係一個好有意義嘅。成場等緊你講嘢。哎呀，咩咧？呢個場係呢度啊。等人講啊！我係陳家彪，今晚你洋洋，心想事成，身體健康。話我哋工聯會呢個傳統咧，可以繼續發揚光大。好，多謝。呢個機會咧，就我同幾位議員咧，就佢一齊咧，再講。你好，3日係咪？舉辦俾長者嘅新春聯歡會，咁啊今晚我係壓軸喎。精神振奮，能夠完成我哋政改嘅使命。OK，好。